我哋一齊同佢玩啦。喂，朱小華，點解你成日好似好怕醜咁啊？你講下，我哋唔會笑你，係唔會笑你，同埋唔會講俾同學聽。就係我本身就唔想講嘢。喂，佢真係好細聲講嘢。係啊，佢講嘢好細聲㗎。佢係咪全班最矮嗰個啊？係啊。唔好喊，我哋唔係笑你，我講下啫。講下。我係最中意嘅嘢就係同學。我係最中意嘅就係同學。原來佢中意同學嘅，佢中意同同學玩。係喎，咁又係。我哋唔好笑佢。好。朱小華，我哋一齊。我從來都唔會笑。死啦！佢要影晚相，一定要笑。佢影班相啊，同埋今日有個人叫做林海文啊，男定女㗎？男嘅，梗係等人睇下咪知啦。今日咧又有一位新同學，佢個名叫做林海文，咁佢係男仔，佢比較特別中意同同學玩啦。出嚟睇下佢會唔會好靚呢？定係會醜呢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林海文。啊？這什麼？我唔知啊。佢係我個朋友嚟㗎。嗱，佢專講普通話，好少講廣東話嘅。你介紹下，你們可以和我怎麼交朋友呀？我想同你多啲興趣玩下咯。係啊，我哋一齊做下朋友咯，一齊同你食下嘢得唔得？當然可以啊。